食宵夜飽肚好瞓覺，食炒粿條、煎炸嘢，一係咖喱，點樣正可以預防食完過後，第二日朝早你嘅喉嚨唔會有沙聲，唔會發熱氣。首先我哋就將一片仔嘅桔仔嘅酸性嘅精華碾入呢個水中，驚酸嘅你哋可以加啲糖，唔驚酸嘅成粒嘅桔仔都可以碾入去嘅，個精華就會幫助我哋食完煎炸嘅嘢熱性嘅食物，我哋就飲完一杯，我哋嘅喉嚨就唔會有黐到嗰啲油。咖喱辣椒都唔使驚，食幾多都可以，當然要適可而止。第二日早上我哋真係個喉嚨舒舒服服，身體都唔會發熱氣。記住啦，桔仔可以降低你哋身上嘅熱氣，即使曬太陽，佢都會幫助你哋提神。桔仔就冇咁削，若果你哋係揀嘅嗰個檸檬就比較爭啲。注意啦喂，大家多謝觀賞，好好吔一餐飽肚，快快瞓覺。當然食宵夜係一個人生美好嘅幸福。